大家好，我係嘉嘉啊。而家係冬天，所以喺園裏面呢都會落雪㗎，睇下幾靚。我好鍾意雪㗎，仲好鍾意玩雪添。喺雪裏面呢食竹筍都特別好味嘅，又香甜又爽脆。睇下仲有冇先？咦，仲有喎！要食埋佢㗎，唔好嘥嘢啊嘛！呢度仲有支好大支嘅，真係好好味啊！等我食晒佢先。咦，家姐嚟咗喎，喺度做咩呢？哇，原來食緊信信啊！我又要，好彩仲有嚿，好好味啊！呢度啲信信真係好香脆㗎，我同家姐仲有瑩瑩媽咪都好鍾意食信信㗎。等我食埋佢先。好味道啊！咦，我支信信呢？仲有冇呢？梗係又俾家姐攞咗啦。等我去第二棟睇下先。呢度都有嚿大嘅。咦，嗰度冇晒筍筍啊！細佬，俾我食啦。唔使啊，你快啲行開，唔好搶我個筍筍啊！好叻咩？等我周圍揾下先，應該仲有筍筍嘅。呢度都冇喎。等我敲下門，問大家攞嗰支筍筍先。好彩啫，冇俾家姐搶咗我支筍筍。我再揾下有冇先。咦，有喎，呢度都仲有啲啊！唔好嘥嘢啊！我要將啲流氓之筍都食埋佢，唔好嘥嘢做大嘥鬼啊嘛！細佬，悶悶地不如玩雪膠喎！好啊，放馬過嚟。暫停啊！我要唞一唞氣啊，會一會起先。咦，肥佬喺嗰度，偷襲佢！家姐又呃紅，又話唞一唞嘅又嚟偷襲我。哎呀，我真係要唞一唞啊！我都要喘下氣先啦。肥佬，我哋又開始啦！
添。唔得，我要唞一唞，唞順條氣，順便諗下有冇計仔先。家姐走去邊？梗係怕咗我啦。大家好，我係瑩瑩啊，想訪問我問乜嘢啊？哦，家姐細佬雪中 MMA， 哦，冇嘢嘅，打交啫嘛，成日都打噶啦。佢哋咬嚟咬去，會唔會好痛？唔會啦。我哋啲毛好厚噶，佢哋咬嚟咬去都咬唔到入肉啦，所以大家唔使擔心嘅。佢哋玩下噶咋，玩一陣跟住又攬頭攬頸噶啦，唔會傷感情嘅，冇隔夜仇噶。好似我咁淡淡定有錢剩，各位姨姨唔使擔心噶啦。問我邊個會贏，又真係好難講喎。家姐雖然細隻啲，但係身手敏捷，又聰明伶俐，又鍾意玩突襲喎。而細佬又大隻啲，有力啲，雖然有時蠢蠢地，但係佢有時都會讓下家姐嘅，所以真係好難講邊個贏㗎。我都好想知道邊個贏喎，快啲返去睇直播，睇埋最後回合先。咦，做乜要訪問我啊？家姐細佬啲嘢我唔知㗎，我淨係識寫情信俾瑩瑩老婆㗎咋。平時都係瑩瑩老婆湊家姐細佬嘅，我唔係好清楚㗎。做訪問我會怕醜㗎。係呀，都係搵個地方匿埋先。我而家最叻就係寫情信，而家練咗個新玩法，就係單腳印上去，越印越高，越印越高，跟住咧就留低啲味道，寫返封情信。瑩瑩老婆如果睇到呢封情信，一定讚我好 man 㗎啦。除咗寫情信，我哋都係鍾意食下嘢咁咯。呢排係節日嚟㗎嘛，又有聖誕節，又有新年咁，所以我哋好多嘢玩㗎，又多嘢食。問我
家姐細佬 MMA 會邊個贏？咁我又真係唔係好清楚喎。最緊要佢哋開心啊！佢哋都係玩下㗎啫，唔係真係玩 MMA 嘅。平時都係咁玩啊、咬下、攬下咁樣嘅。盈盈老婆會搞得掂㗎啦。不如睇我玩邊床邊隻啦。我最鍾意就係揾啲隻啊，揾條毛巾擦下咁樣，好舒服㗎，真係好爽㗎。聽奶爸奶媽講，家姐細佬好鍾意玩雪㗎，所以每次玩完都會搞到周身濕晒、污糟晒，變咗一隻污糟貓㗎。又要好辛苦，奶爸奶媽幫手幫佢哋擦身啊！唔知佢哋幾時先學到好似我咁自己抹身呢？咁就唔使麻煩奶爸奶媽嘛。好啦，快啲返去睇最後回合啦，好緊張啊！